我哋不如請李居明大使傾下偈啦，有請。我話俾你哋聽咧，你哋係我哋4場觀眾裏邊咧係最有福氣嘅，係因為今晚嘅演出咧係200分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每一個演員去到第4場咧係先至熱身嘅。咁而今晚咧真係好犀利，即係呢個係我心事。因為點解咧？今晚咧我見到我哋好多新嘅演員，有好多年輕嘅演員。今晚咧，佢哋係完全咧係俾到120分俾我哋，所以你哋係真係最有福氣嘅觀眾，呢個真係心聲。咁啊，首先當然大家知道，我哋龍貫天先生咧演呢套戲咧，即係由頭唱到尾之外咧，今晚我見到佢嘅動作未停過嘅，我哋點可以唔可以俾熱烈嘅掌聲俾我哋嘅龍貫天先生？我哋法和會館嘅主席真係犀利啊！我真係佩服到五體投地喐哥，今晚真係最後一晚，但係真係好開心，因為我見到我當年嘅一張原稿紙，開始寫粵劇特朗普幾個字，寫第一個字，到今晚你俾到咁好嘅演出俾我，多謝，呢個真係我好感動，亦係因為所有觀眾，你睇下佢哋又唔捨得走11點半，但係依然企喺呢度係支持我哋呢套戲，呢個係我哋香港嘅粵劇界裏邊一個好難得嘅一個作品。係希望聽到各位觀眾嘅笑聲咧，我覺得我哋香港嘅粵劇同埋所有嘅文化係真係值得繼續努力、繼續奮鬥。多謝大家。好，俊哥，你以法和會館主席嘅身份，都要同大家喺最尾呢場講幾句説話，鼓勵大家喎。好，首先多謝大家嚟支持粵劇，多謝。咁我哋咧難得嘅大師個劇本咧係咁開心嘅，仲要加個馬道羅扣住出嚟，我真係第一次嘅啫，話俾你聽。嗰啲朋友喺入邊嗰啲朋友話：邊個嚟㗎呢個？都着啲咁嘢走出嚟嘅，一場服乜係你啊？咁哦，原來咁嘅。咁老實講，其實裏邊有好多嘅古仔，大家真係要知下。殯葬小公嗰個劉少奇係真事嚟。我唔係做呢個戲，我根本唔知嘅，全部都係真事。咁同埋咧就係話俾你聽，3、7、7、7、4、5、8、9，真係幾好笑㗎，因為佢哋諗得非常之好，真事嚟嘅。係啦，冇錯。呢個戲咧係全部根據真人真事，即係等於阿特朗普咧，佢每人咧12支電可樂咧，唔係我作出嚟嘅，係講出嚟嘅。咁所以佢平時真係食嗰披薩係食嗰幾樣嘢㗎，嗰啲嘢唔係我作出嚟㗎，係喺網上面揾出嚟。即係炒晒嗰啲。係真嘅，係全部真事。咁所以係根據啲資料嚟寫嘅。係啊。係啊，咁所以非常之開心啦，咁就能夠完成到呢個劇本。最難得就可以跨界。最緊要就係喐哥，我哋咁受歡迎。喂，6月份可唔可以喺西九再整個粵劇特朗普5.0啊？到時睇嗰啲乜嘢。咁喺呢個戲裏邊，當然我哋要多謝好多咧，我哋來年幕後嘅所有嘅人一齊演出。當然第一個咧，我要多謝喐哥啦，呢個難免㗎啦。但係今晚當然大家都知道，我哋有個跨界嘅扮野天后飛咗嚟個舞台度演出。今晚我係俾阿欣欣120分嘅，我哋俾啲掌聲俾佢，張欣欣小姐。佢係第一次做舞台劇嘅陰功，我哋雖然平時睇佢咧做電視劇，所以佢突然間做舞台劇咧，佢嘅轉身啊，佢嘅聲線啊，仲要唱粵曲，咁所以你諗下佢嘅挑戰同難度幾緊要。其實我知道佢呢幾個月其實係冇乜晚瞓得着嘅，呢幾晚要緊張到不得了。但係今晚我可以好坦白同欣欣講，好多謝你參與嘅演出。我個人係俾120分俾你，你將我每一句歌詞同埋每一隻歌都發揮得淋漓盡致，我冇揾錯人，我多謝你，亦多謝我自己，你真係為觀眾做咗一套好成功嘅天萬卡同埋街市早苗，多謝江欣燕小姐。幫助啦，在座每一位咧都係我嘅老師咧，我特別俾啲掌聲咧，音樂部紅歌好唔好啊？好，因為咧係我明星歌全靠係跟紅歌唱㗎，多謝
高永元先生同埋高永先生嘅音樂係成晚由頭播真料俾大家聽，呢個係粵劇最高嘅享受，係聽真雞嘅，所以呢個咧係一個非常之大嘅享受。所以大家開始要嚟睇粵劇，但係要睇我哋新歌嘅粵劇，係因為全部係超水準同埋係好高水平嘅粵劇，唱做練打俾足你哋嘅，個個都唱得咁好嘅。多謝陳美玲小姐一個1、2、3個角色，多謝我哋嘅特首宋鴻波先生，今次佢係嚟救場嘅，個原因係因為曾燕文先生嘅身體唔舒服，所以冇辦法演出，所以臨時係1個禮拜前係請宋老師嚟幫手嘅。大家唔知道喺香港咧，我哋嘅粵劇界除咗我哋嘅老官咧幾代都係個個精英之外咧，係近呢幾年係出咗大批年青嘅粵劇嘅star， 其中一位我喺呢一個視頻裏邊睇到佢，我話一定要揾佢嚟演，嗰位就係郭啟輝老師，佢今年只係32歲，仲係未婚嘅。童男嚟嘅，但係佢能夠咁老練啦，係大家有冇留意？今晚佢特別同我講，佢話師傅啊，我今晚想唱梁醒波腔喎。我今晚聽佢唱咧，我眯埋雙眼咧，直情見到阿波叔咁勁，佢頭嗰場其實全部唱梁醒波腔，有少少咧，大家都話哇，真係跌眼鏡喎！點解突然間湧咗個年輕人出嚟喺粵劇界嗰度咁厲害嘅咧？嗰個就係郭啟輝老師，所以大家俾啲掌聲，郭啟輝老師。